其實澳門咧都好多案件咧係同叫公務員有關嘅喎，即係呢一單叫江南大廈地下錢莊劫案啦，咁就全部都係差唔多警察策劃噶啦，但係次次都好似失敗告終嘅喎，全部警察策劃嗰啲都。我覺得你係做壞事嘅，始終係做壞事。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我隔離呢一位 Alex Sir 咧，大家都唔會陌生噶啦。佢個中文名咧叫關文迪，佢以前咧就係喺澳門嘅廉政公署嗰度做嘢嘅。咁今日咧佢就會幫我哋講下我哋嘅澳門奇案喎。咁嗱，呢單案件咧就係發生喺2006年嘅。成單案件開始嘅時候咧就好奇怪嘅，就係一個警察咧嘅自殺案開始嘅。咁然之後咧，就從呢個自殺案1個月之後咧，就查到咧，原來呢個警員咧就係牽涉一個非常之驚天動地嘅一個叫做犯罪嘅集團入邊嘅，入邊咧就牽涉地下錢莊啦，又牽涉咧就放數俾啲警員啦。咁當中錯綜複雜咧，咁啊不如咧由 Alex Sir 幫我哋講啦。咁咧首先咧開始之前咧我又有個小禮物俾大家睇下嘅。咁呢個係我收錄咗阿翁小姐當年危險人物嘅佢商台裏邊一啲嘅轉播啦嚇。哇！咁有好多隻碟嘅，咁我哋仲做埋目錄咧，就係邊一隻碟有邊一集有邊一個故事咁樣嘅。哇！咁啊真係嗰啲讀者們睇到就個個都想要啦，你就真係個個追住你想攞一套嚇。而家得個 MP3 俾佢就得㗎啦。哇！犀利犀利！當年仲係咁原始用 CD。好靚啊！咁好啦，咁我首先咧就講下呢個故事先啦。我相信大家咧應該有睇過一出電影咧，就叫做《寒戰》嘅。咁啊，郭富城同阿梁家輝兩個主演啦。咁故事裏邊講咧就係唔見咗架警車。咁首先我哋呢個古仔咧都喺2006年咧，忽然間就唔見咗架警車。點解咧？架警車本身就隸屬咧主教山嗰個警亭啊。咁主教山有好多特警啊，咁因為有主要官員啊，有啲比較富有嘅人住喺主教山啦。依架車係負責接送嗰啲出入更嘅警員。咁啲警員等佢嚟接嘅時候，架車就冇出現。咁啊 call 電台咧，亦都揾唔到個警員，揾唔到架車。咁忽然間咧，成架車咧就消失咗，就好似寒戰咁樣唔見咗架警車。咁當時亦都冇 GPS 啦，唔知架警車去邊啊。咁直至到晏少少嘅時候啦，咁啊都係早上嘅時段咧，喺大潭山咧就終於發現咗呢架警車啦。咁已經發現咗個警車嘅時候咧，就發現咗一啲更加驚天動地嘅嘢啦。個警員喺架警車裏邊，即係負責揸呢個警車去接人嘅嗰個警員，冇錯嚇，喺個車度，喺個車度生定死咧？其實當時未死得晒嚇。咁發現佢嘅時候咧，就見到佢嘅太陽穴咧就流血嘅咁啊，司警啊同埋治安警啊即刻到場啦。當時都好擔心咧，係咪有人襲擊警員？咁但係咧，當佢哋發現警員個配槍仲喺佢個座位前座旁邊，另外咧佢12發嘅子彈裏邊咧，仲有11發喺度咧，咁佢哋就排除咗呢個他殺嘅可能性啦。咁但係鑑於佢個狀況咧，根本就冇可能同佢落到口供，咁啊即刻送佢去醫院度搶救啦。咁3個鐘頭之後咧，佢就證實不治啦。呢個故事之後咧，就為我哋今日呢個故事咧，我改咗名叫做奪命案中案咧，揭開咗序幕啦。廉署咧初咧就展開咗個投訴嘅，咁啊針對一個治安警察局嘅出入境事務廳嘅警員啦，我哋唔會講全名啦，我哋叫做阿飛啦，佢嘅花名叫細頭飛，咁我哋叫做阿飛啦。咁初根據報章所講咧，個調查咧係懷疑有人喺警隊內部咧進行一啲咧高利貸嘅活動嘅，係專向同部咧就放高利貸嘅。即係有警察喺警察部入邊專門咧就向自己嗰啲同袍咧就放數啦。冇錯，我哋俗稱嘅差人大耳窿。話說喺5月26號晚咧，喺澳門關閘江南花園3樓某單位咧就發生咗一宗劫案嘅。
咁即係之前一個月咧，4月嘅時候咧，咁就有一個警員咧就被發現咧太陽穴咧就中槍，咁就送咗醫院就救唔翻啦。一個月之後咧就到呢個江南花園嘅事件啦。冇錯。咁呢個係一個劫案嚟嘅係咪啊？係點㗎？咁呢個江南花園嘅劫案咧，就係、其實我頭先都講過，位於關閘嗰度嘅江南花園咧，3樓某個單位係一個電器錢莊嚟嘅。哦。啊，嗰度嗰晚就發生咗10點半度咧，就發生咗個劫案啦。咁劫案就係有2名香港嘅我哋懷疑搭馬啦，就去到嗰度咧攞現金。啊，因為佢哋應該有啲內地嘅賭客，咁樣內地就運咗啲現金落嚟。咁當大約5月26號嘅晚上10點半咧，佢哋去提取呢啲現金嘅時候咧，啊攞咗之後咧，喺後樓梯忽然間衝出4個人向佢哋襲擊。460萬現金喎，係港紙嚟㗎嘛？港紙嚟㗎，冇錯。咁呢4個人向佢襲擊咧，當時用咗一條咧2尺嘅水喉筒，咁啊打佢哋啦嚇。最尾咧，佢哋呢460萬現金咧就俾人搶走咗啦。咁啊，啲犯人亦都係逃之夭夭啦嚇。咁司警咁呢2個人就受咗傷，佢哋就去咗醫院度接受治療啦。咁啊，同一時間就報警嘅。但係佢哋都好似過咗好耐先報警嘅，佢哋受襲俾人搶走晒啲錢，佢哋仲喺個地下錢莊間屋入邊咧逗留咗超過半個鐘頭噶嘛，冇錯，都冇即刻去報警噶嘛，冇錯，係咪喺度考慮緊報唔報警啊嗰陣時？我諗佢哋應該係鬥爭緊報唔報警啦。咁但係因為佢哋受咗傷，就一定要去醫院啦。即係都打得好傷嘅。係咁啊！我諗都流血㗎啦。咁跟住去到醫院嘅時候有警崗啊嘛，就一定問佢哋咩事㗎嘛。咁跟住佢哋就喺醫院嗰度就報警啦。就話佢哋俾人襲擊同埋搶咗錢啦。咁話說司警到場啦，咁佢見到因為呢啲人去提錢嘅時候咧係一啲好秘密嘅嘢，咁司警就唔排除咧應該係熟人所為嘅，所以嗰晚咧司警就帶走咗喺地下錢莊嘅女職員咧，同埋嗰度嘅負責人一個男性嚟嘅。咁帶咗佢哋翻去問話啦，梗係。水喉通咧，水喉通係咪喺現場啊？仲係。水喉通喺現場。即係嗰2個人俾人剝到咁樣之後，嗰條水喉通就抌喺現場，就去醫院，就冇人去執嗰條水喉通。咁啊，司警執咗去做證物啦。OK。咁最後就做咗證物啦。咁司警嘅鑑證科亦都落咗現場啦。我又想打斷你一下，我想知道咩叫治安警，咩叫司警咧？點解澳門有2套警察嘅？我諗治安警同佢嘅名一樣啦，就係維持一般嘅治安啦嚇。即係 public order 啦，例如交通啊、巡邏啊，所以一般係軍裝嘅警員嚟嘅。佢哋都有便衣嘅警員啦，佢哋有佢嘅叫情報廳，其實都係負責刑偵工作嘅。咁但係一般佢哋都係我哋叫軍裝啦嚇。咁另外司警就係簡單啲嚟講，好似你哋香港嘅 CID 咁啊，便衣所以有一個負責刑事偵查，一個負責維持社會秩序嘅。明啦，兩種警察。咁就呢個咁大嘅案件，有人受傷又唔見460萬，咁即係2種警察都去啦。係2種警察會去，但係因為呢個涉及刑事調查啊嘛，係一個搶劫案啊嘛，咁變咗最後一定係交俾司警去負責啊。明白。嗱，件事發生喺5月26號啊，咁5月21號喺《澳門日報》啊、《華僑日報》啊，同埋各大報紙咧都會大肆報導呢個案件嘅。咁跟住咧，話說我有個呢個係事後先知道啦嚇，咁我有個同事咧嗰朝早就翻工，打開咗張報紙，跟住佢就講咗句説話，一定係佢做，即係知道係邊個噶啦？知道係邊個？點解咁肯定咧？佢事後講翻俾我聽，哇咁犀利！你憑一張報紙碰案咁神奇。咁但係我講翻，原來咧喺調查過程之中咧，我同事咧曾經見到咧，我頭先講話嗰個警員叫阿飛咧，即係懷疑佢喺警隊裏邊進行高利貸嗰個阿飛咧，即係警察大耳窿。冇錯，七人大耳窿啦嚇。佢咧就出現於喺江南花園。咁你話幾時出現咧？正確我又唔知啊，但係一定喺劫案前嘅一。即係曾經出現喺江南花園。出現過咁佢喺嗰度徘徊啊，佢形容。咁即係喺唔同嘅出入口啊，咁樣行啊。咁當時真係唔知佢做乜嘢，點解喺嗰度徘徊嘅？咁但係案發前一日咧，即係5月25號咧，就見到佢咧入咗去間五金鋪。咁你估到佢間五金鋪做乜嘢？買水喉通。冇錯。佢就買咗條水喉通。哇！你澳門好細㗎，你做啲咁嘅嘢。咁啊，嗰日係5月27號啦，係咪？因為5月26號結果，5月27號呢個頭版喺各大報章啊。咁佢當時咧就即場咧就做咩咧？
咁啊，梗係通知老細有件咁嘅事啦。咁老細見到哇，時間緊迫，咁啊即刻同司警會合啦。廉署提供咗啲情報啦，喺查呢個差人大耳窿嘅案嗰陣時，咁咧佢提供俾司警嘅情報咧，令司警能夠迅速掌握嫌犯嘅身份啦，同埋犯案手法等等嘅特徵嘅。咁呢啲其實咧係一啲好關鍵嘅資料。咁司警當時咧已經掌握咗佢嘅人嘅位置同車輛，咁就尾隨去啦。喺晚上大約10點半咧，就喺呢個羅斯山附近嘅油站咧，就將佢 pull over， 即係將佢截查咗。咁截查咗之後咧，就喺油站嗰度咧，將呢個阿飛咧就拘捕咗嘅。咁將阿飛拘捕咗之後咧，咁喺阿飛架車裏邊咧，有另外一個楊姓嘅警員。其實姓楊呢個警察咧，一陣會講喺記招嗰度咧，就見唔到佢嘅。咁即係話佢同呢個劫案係應該冇直接嘅關係嘅。即係拉咗人嘅記招入邊冇出嚟啦。冇出嚟。即係其實你哋嗰啲記招係咪都會將啲犯都擺埋喺度鏡頭面前俾大家睇下咁樣啊？以前會有咁嘅做法，但係我諗而家時代進步咗就唔做。咁但係2006年係會排企俾大家睇嘅，但係就冇咗阿楊警員。呢個楊警員被拉，但係佢又同呢單劫案冇關喎。咁一陣我哋就會交代下究竟佢個角色係乜嘢啦。司警就咁啊採取咗行動啦。咁先喺27號嘅晚上10點半咧，就拉咗阿飛呢個警員啦。咁之後咧喺透過廣東省公安廳、珠海檢察局，咁啊就幫手咧拉多3個人嘅，即係拉咗阿飛嘅1個鐘之後咧，就拉咗一個阿占同埋阿豪啦。OK。咁跟住發生咩事咧？咁翌日28號咧，有一個姓鄺嘅咧，呢個人嘅花名啦叫石油仔啊，佢係一個革職嘅治安警嚟嘅。咁樣，但係佢跟住就去咗賭場做搭馬，咁佢就過境由珠海翻嚟澳門，28號早上到啊，或者咁啊就要俾邊境嘅邊防人員咧，中國嗰度攔截咗。咁於是喺28號咧，珠海公安局咧就將呢3個嫌犯咧就交翻俾司警啦。呢個案有5個人嘅，咁而家拉咗4個嘅啫。咁一個姓何嘅警員咧，佢就潛匿咗，匿埋咗，揾唔到佢。咁懷疑呢個都係主謀嚟嘅。幾個好多個警察咯喎，到而家已經數咗，係咪2個現役警察，一個革職，一個死咗，已經有4個咯喎。講到而家嚇。冇錯。咁其實咧，今次呢個案咧，可取之處就係咧，成個劫案係警察去策劃嘅。咁你明白警察係受過訓練嘅人啦，反偵查能力係極高嘅。所以佢哋部署呢個策劃呢個驚天劫案嘅時候咧，係非常周密嘅。咁我講一講下佢嘅部署有幾咁周密先啦嚇。咁首先我頭先都講過，究竟邊一個係負責呢個情報嘅交流或者提供咧，就係被革職嗰個警員，即係姓鄺嘅石油仔，冇錯。咁石油仔咧，透過佢搭馬嘅工作咧，佢知道咗呢2個香港客咧係有一個內地客經常嚟賭錢，而2個香港嘅搭馬咧就會去，即係頭先我講科技花園嘅地下錢莊度，經常去攞啲巨款過嚟嘅。咁佢知道咗呢個寶貴嘅情報之後咧，佢就講咗俾阿飛聽。咁阿飛應該就係同呢個姓何嘅警員咧就傾過，咁跟住決定咧策劃咧去做呢單驚天劫案啦。即係打劫啦。冇錯啦。咁當日咧應該就係石油仔，佢就喺賭廳嗰度，佢就見到呢2個香港人，講可能佢透過一啲賭場嘅人士啦，或者佢自己觀察啦，知道呢2個人咧要離開去電下錢莊攞錢啦。咁佢即時做咩咧？佢即時就打電話，應該係俾嗰啲主腦啦嚇。咁我唔知係姓何定阿飛啦。咁佢通知咗呢個團伙，就話佢哋會去江南花園3樓某某單位嘅地下錢莊攞錢啦。咁呢2個人咧就帶埋水喉通咧，呢4個人啦，帶埋水喉通咧就埋伏咗喺江南花園嗰度。但係嗰支水喉通阿飛早前1日買噶嘛，冇錯，即係已經就攞埋支架埋支架，即係攞埋支水喉通去啦。咁我肯定阿飛有份去啦，支水喉通佢買噶嘛，一定有。咁即係阿飛阿豪啊，同埋嗰個另外一個3個人去做咯喎，有幾多個人去搶啊？其實姓何嘅阿飛啦、阿占啦同埋阿豪，4個去搶，係4個去搶，係。
咁啊，阿石油仔佢就喺賭廳嗰度嚟一個通水裏應外合啊，係嘛？咁當佢即係都同故事所講，佢哋梗係成功咗啦。咁我自己都評估到就係以前嗰個年代咧，亦都冇咁多，好似今時今日有咁多閉路電視嘅。咁當佢去踩點嘅時候咧，佢哋應該反偵查能力咁高咧，佢哋應該係揾咗一個影唔到佢哋嘅逃走路線走嘅。咁呢班人真係好小心嘅。咁佢哋得手咗之後咧，全部就去晒阿飛屋企就分裝。咁之後就好似嗰個故事所講，就係話阿占、石油仔同埋阿豪咧三個就潛逃咗去內地啦。咁阿飛仲喺澳門啦，姓何嗰個就唔係好清楚啦。咁咧就嚟到呢度咧，個案中案奇妙嘅地方就喺度啦。首先廉署係因為一個警察向同袍放貴利即係高利貸去調查一個案件啦。咁跟住引申成變成一個咩咧？就係一個加重嘅搶劫罪啦。咁司警喺記招嗰度咧，亦都搜阿飛屋企咧，揾翻啲乜嘢贓物咧，揾翻大概有202萬嘅港幣。咁應該佢搶走咗嗰啲錢啦。460萬佢分大份喎嚇。我唔知佢分晒未定係點啊。總之有202萬就喺佢嗰度啦。咁佢可能真係好主力啦。所以啱尾佢一陣我講到庭審嘅時候，佢個刑罰都係比較重啲嘅，冇錯。咁跟住除咗揾到呢啲嘢之外咧，仲喺阿飛屋企咧，佢喺邊度做嘅？頭先我講過，佢係出入境事務廳派住去碼頭啊嘛。咁喺佢屋企咧就揾到好多移民局嘅印章，一啲偽造嘅港澳通行證，一啲相片，咁啊揾到一啲偽證嘅喎。佢都幾大生意嘅喎。係啊。又去策劃打劫啊，又去放警察貴利啊，又做埋嗰啲出入境證啊，仲連啲入境處個章都偷埋。佢生意都幾大嘅喎。即係買關啦，即係我哋俗稱佢偽造埋文件啦。咁順便佢仲可以揾人看住嗰個關，你入嚟用張假文件，肯定要俾你過啦。咁呢度我哋事後會交代啦。咁但係即係有好多嘢啦。咁跟住咧，仲喺阿豪屋企咧揾到少量嘅大麻同埋一支電槍，即係禁用嘅武器。咁所以話呢個案咧就真係包羅萬有啦。咁其實咧喺澳門做警察咁都係一個好有使命嘅工作啊嘛。咁點解會有咁多警員鋌而走險，尤其是阿飛添？點解會變成成魔嘅咧？個成魔之路點嚟嘅咧？其實以我所知，阿飛應該服務咗警隊超過10年嘅。咁佢我喺澳門做警員嘅人工都唔錯嘅，其實但係即係搞到一個警員會鋌而走險、知法犯法咧，其實真係離唔開一個字，就係個賭字。哇！你喺澳門要賭你就真係容易喎，冇得救噶咯喎，咁真係。係啊，其實我哋有冇諗過點解姓楊嗰個警員點解嗰晚咧佢會出現喺阿飛架車嗰度？梗係同佢借錢啦，係嘛？其實係調翻轉其實阿飛佢問咗楊姓警員借咗錢，即係阿飛問咗楊警察，即係姓楊嘅警察借錢。咁姓楊嘅警察有冇借俾佢咧？有，其實係借咗40萬俾佢。姓楊嗰個警員咧，其實咧佢咧之後咧司警拉咗佢啦。咁喺佢身上同埋喺屋企咧就揾到大量嘅執法人員嘅欠單啦，同埋身份證嘅影印本嘅。咁即係話由頭到尾做放數嗰個警察大耳窿就唔係阿飛，阿飛係債仔嚟嘅。冇錯。咁即係話咧有另外一個放數大耳窿警員咧就係姓楊嗰個。冇錯。咁喺佢屋企咧先至會揾到呢扎嘢出嚟嘅，話都幾複雜喎。其實嗰晚我相信咧，阿飛應該車佢翻屋企咧係還債嘅。即係佢啱啱打完劫，即係有幾百萬啦，有錢啦就叫佢翻嚟攞錢。應該係咁樣。咁故事咧就係咁樣嘅。阿飛因為賭波就借咗佢40萬，咁點知計輸晒啦。楊警員咧就向佢追數，咁阿飛就冇能力還錢啦。咁冇能力還錢又點樣咧？咁啱先就遇到一個舊同袍，就話俾佢聽：有2個人成時去攞大量嘅現金俾我嚇到嘅喎。咁佢哋就靈機一觸，諗住不如還又死，掂又死，做翻單大世界。
就好啲啦。喂，咁梗係都好失威喎！你全部都係咁多警察，咁但係你都要明知人點查案㗎啦，點解咁樣都會俾人捉到晒，仲要咁快喎2日啫喎？係咪就係因為澳門太細，買水喉通俾人望到咧？我覺得都唔係嘅，因為本身其實我覺得佢自己已經俾人調查緊，佢自己唔知道。咁執法部門嘅保密工作做得好。其實佢以為自己係螳螂捕蟬，但係唔知道後邊有個黃雀睇緊佢。但係理論上俾人查嗰個應該姓楊嗰個警員啊嘛，查緊放數噶嘛，咁點會去查到阿飛嗰度啫？即係因為佢同佢借錢所以楞到啊？呢個其實咧，阿飛咧當時係查緊話阿飛放高利貸，咁我相信阿飛係應該冇參與高利貸嘅。哦，點解咧？如果有，佢係一個好富貴嘅人啦，佢點解會去鋌而走險走去打劫？所以我就唔係好明點解會楞到阿飛咯，即係我就諗一定係因為水喉通，如果唔係佢都冇放數，除非佢做艇仔啦，我哋又唔知啦，係嘛？嗱，呢個咧我覺得係從邏輯嚟講係絕對有可能嘅。其實點解廉署調查嘅時候個指控係話佢高利貸啊嘛，向同鋪係咪？咁我相信佢有好多會借錢呢啲人，佢會點咧？佢會介紹自己啲同事咧，俾呢啲負責高利貸嘅警員或者負責高利貸嘅人啦。因為當你介紹嘅時候咧，可能你還款方面會有優惠啊，甚至可能甚會有啲扣減咁樣啊。咁澳門嘅規例同唔同香港咧？香港就警員借錢有好多限制嘅，要去上報啊，要批准啊。澳門咧係咪都係咁啊？其實我哋嘅財產申報制度咧，基本上你 asset and liability， 你有債務嘅話，你都要申報嘅。都係要申報。咁啲警察去借高利貸係唔可以嘅。呢個佢一定唔會申報啦。咁但係係咪犯法嘅咧？借錢？借錢唔係犯法嘅，私人貸款唔係犯法，只要你嘅法定利息咧唔超過金管局所法定嘅利率就 O K 啦。幾多我就唔記得啦，但係都好高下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警察借咗人好多錢，咁佢就因為要俾人哋細找住，所以就會令到佢嘅嗰個品格就可能會出現咗問題啦，即係會幫誠信出現問題啦咁樣。咁所以就要監管佢哋借錢嘅問題啦。尤其是借咗高利貸被發現嘅話咧，就會被調查或者革職，係咪咁啊？革唔革職我就唔清楚，一定會展開一個紀律嘅程序咯。好啦，咁啊頭先所講啦，就話而家啲人都拉晒啦，咁阿姓楊嗰個警員點算咧？去放高利貸。咁跟住我咪話喺佢屋企度就揾到即係司警手喺屋企啦，就揾到大量嘅欠單啦。呢啲欠單嘅人員多數都係保安部隊嘅人員嚟嘅，即係我諗保安部隊指除咗警察之外，可能有第二啲執法部門嘅人啦。咁另外有佢哋嘅身份證副本嘅。咁其實就有知情人士透露咧，喺佢屋企咧就應該揾到一開始係架警車自殺嗰個警員。都唔記得咗佢呢個時候。係啊，講到呢度已經唔記得咗有位警員自殺啦。即係阿旺就係其中一個同姓楊嘅警員借錢嘅人，咁就最後咧就係逼到走投無路就自殺，就係呢一個啦，係咪？咁其實我哋睇翻資料顯示咧，阿旺自殺嗰一日咧喺新馬路咧，佢係俾人貼街招嘅。咁可能因為咁樣啦，佢又欠下100萬嘅款項啦，佢無力償還啦，咁我就最後選擇咗去太潭山嗰度了結自己嘅生命啦。咁好啦，咁每一個人佢負擔嘅後果係點樣咧？即係我好有興趣知道阿姓楊嗰位警員佢做放高利貸，佢好似有冇受罰啊？其實即係佢嗰度反而冇咩消息嘅喎，係嘛？呢方面嘅資料咧，我就揾唔到啦，因為你知我哋澳門法院比較難啦。咁同埋自殺個案咧，一般都係經行政法院嘅，即係你哋香港就係 coroner court 嗰個死因研究庭，咁都界定咗佢係自殺到，咁就係自殺啦，係嘛？咁即係變咗就咁。但係嗰啲打劫嗰班人就好明顯係有個法律後果啦，係嘛？咁佢哋係叫嚴重啊嘛，因為係多錢啊嘛，460萬，錢揾唔揾得翻晒咧？啲贓物？以我所知，錢都係揾到202萬啫。即係喺阿飛屋企嗰啲就揾到啦。咁啊，其餘啲錢就咁可唔可以講一講俾我聽，每一個人佢哋嘅承擔嘅後果啊？我記得應該係07年6月份審嘅，跟住7月份判嘅呢個案，用咗2個星期啫，因為司警做得太好啦。其實佢哋基本上都吟詩都吟唔甩㗎啦。咁當時我聽咗成個判決啦，咁喺判決裏邊，我仍然都係見到4個嫌犯啫。咁姓何嗰個都係未出現嘅。咁佢就缺席審訊嘅。
係啊即係將拉尾拉到佢，佢係唔見咗啦嘛呢個。佢唔見咗，所以當時喺法庭我就見到4個嫌犯。咁阿飛咧就被判6年半嘅徒刑。咁阿詹同阿豪咧就被判咧5年徒刑。而提供呢個情報嘅石油仔啊，即係姓鄺嗰個革職警員咧，佢就因為用從犯嘅身份啊，就判咗2年半。係啊，因為佢係個協助教唆之類嘅嘢啦，即係佢冇親手去打人啊、搶啊咁樣咯。搶會實施啦嚇，咁即係佢。咁但係因為就算缺席審訊咧，姓何嘅警員咧，佢都有判刑嘅，佢嘅判刑係最重嘅，7年9個月。啊！全部都係判加重呢個。加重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係警員啦，佢有一個即係對社會公眾責任啦，係咪？即係同埋係有叫違反誠信嘅問題，所以重啲係咪咁嘅意思？有用武力、有暴力、有令人受傷啊嘛。佢呢個搶劫行為，所以全部都係加重搶劫罪嘅。姓何嗰個警員咧，佢基本上咧，佢嘅刑罰係最重，7年9個月啦。佢除咗加重搶劫罪之外咧，佢仲有一樣罪就係空頭支票。嚇？係。又點啊？佢由邊度開張空頭支票啊？明顯佢當時真係好唔掂啊！咁求其開張空頭支票，諗住打發啲債主，諗住應該搶到錢就可以還。點知東窗事發，錢又唔還啦，攞住嚿錢就匿埋咗先啦。即係叫做諗住打劫呢單嘢一定掂㗎啦，所以開定張支票，聽日先去入錢，結果都冇聽日啦。冇聽日，冇明天啦。嗰個空頭支票開俾債主嘅。應該係啦，俾人告佢空頭支票啊！咁變咗佢就當時缺席審訊啦，我見唔到佢啦。喂，其實澳門咧都好多案件咧係同叫公務員有關嘅喎，即係呢一單叫江南大廈地下錢莊劫案啦，咁就全部都係差唔多警察策劃㗎啦，咪衰晒啦。咁咧仲有我記得有單係東星號搶劫案，係搶嗰個澳門坐去香港嗰架船嘅，將澳娛澳博嗰啲錢介翻去香港啊嘛。係啊，咁喺途中。嗰隻船就俾人騎劫咗。係啊，咁有個主謀又係警察嚟嘅。佢叫做我哋叫佢做大鐵啦，佢係個司警嚟嘅。係咯，個司警嚟嘅，咁即係所以好多案件，但係次次都好似失敗告終咯喎，全部警察策劃嗰啲都。我覺得你係做壞事嘅，始終係做壞事。即係其實你睇到今次呢個案咧，我有個金句就係公義只會遲到，但係從來唔會缺席嘅。咁但係咧講真，都係嗰句啦，澳門咧都係判得輕嘅。即係如果呢一種嘅案件咁樣嘅打劫，仲要傷人，仲要你係警察，你冇10年以上都冇諗住可以甩身咯。澳門都係判幾年，係咪？扣埋一下咁都唔係幾多咯。我其實睇翻，因為當時法官用嘅咧係刑法典嘅204條第2款 B 項啊，咁佢個刑幅係3至15年。咁我亦都即係就今次呢個判決，我都請示過一啲法律嘅專家咧，就問佢哋。你覺得個刑罰係咪恰當咧？佢哋話個量刑嗰個係合理。咁啊，你都好似你哋咁講啦。呢度就算謀殺都係判你廿年到有冇啊？有時都係10幾年為10幾年咁樣。都10幾年。咁所以即係個準則都係唔同嘅。咁如果咁講，就大陸係最嚴重嘅。嗰2個喺珠海送翻嚟，就真係要即係感謝天啦。因為即係因為好多呢啲嘅劫案喺澳門發生嘅，我都睇到一啲就係話，如果你個人係喺大陸嗰度拉嘅。唔送翻嚟澳門嘅，就喺嗰度槍決啊嘛。東星號咪槍決咗一個咯。係，但係因為佢嗰個係海盜罪啊嘛，佢個公海嗰度偷啊嘛，咁個地域就唔喺澳門發生，咁佢所以如果佢大陸嗰度，所以喺邊度拉邊度判其實好關鍵咯。咁香港係第2嘅，即係最好嘅待遇就係澳門啦，又最輕就澳門啦，係嘛？咁樣所以即係3地咁近，有唔同嘅結果嘅咁啊。呢個叫做江南大廈劫案嚇，咁啊叫案中案，其實就都一層一層咁樣㗎嚇。我再重複下個案啦。首先廉署係查緊一個警員阿飛咧，就進行一個向同袍放數放貴利嘅，跟住就引申咗成一單嘅加重搶劫，係嘛？咁加重搶劫咧就有一單嘅高利貸，咁高利貸可能就會牽涉一單自殺，所以就案中有案，案中有案，案中有案，千絲萬縷啊！咁係啦，咁啊同埋好多即係我哋而家表面上睇唔到嘅就係話，所有去借禮窿嘅警員、放貴利嘅警員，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應該係用呢個紀律處分處理咗，因為你講係咁多係嘛？有幾多百個警員係借錢啊？掌握唔到呢方面嘅資料，但係我只係想講就係
其實個私人借貸就唔係一種犯法嘅事嚟嘅，只要你唔過金管局嗰個法例個指引所規定嗰個。呢個係個放數嗰人嘅法律責任啊嘛，但係借錢嗰人，如果你身為警員，你借錢都有事噶嘛。佢如果唔財產申報嘅話，咁就佢咪有係唔責任咯。但係你唔申報嘅，你就已經犯法啦嘛，即係你已經係觸犯咗啦嘛。咁即係話有一班人好肯定就冇申報到，又俾人抄到出嚟，即係嗰班人如果人數眾多嘅話，都唔可能係成隊人炒晒你㗎啦。呢個唔可能。係嘛？咁可能就亦都可能益咗佢添啦。你而家拉埋啦，咁咪唔使還錢俾姓楊嗰個咯。咁啊個個都燒晒嗰啲。開香檳慶祝。應該係開香檳慶祝啦，即係最多係唔做嘅啫。呢份工係嘛？即係所以你話香港、澳門同埋大陸真係好大嘅分別嘅。不過一個時代啦，咁而家警隊同當年嘅警隊已經好唔同啦嚇。即係佢哋操守啊，喺好多方面都好好。咁啊，時代嘅轉變啦。咁你仲有冇嘢要補充啊？呢單案件其實有好多嘢要補充㗎，呢單嘢。咁話說咧，發生咗幾樣神奇嘅嘢啦。咁你知判咗刑之後咧，第一咧就有一個嫌犯啦，就係應該阿豪啊，佢去上訴。佢不滿呢個判刑5年。嚇？係。咁輕都仲要不滿？係佢不滿。咁跟住佢上訴嘅時候，佢做咩咧？佢就要向中級法院啦上訴咧，就話應該以最低嘅刑罰罰我3年起點。3年冇錯。咁啊，佢希望可以3年啦嚇。咁但係咧，我記得個法官好似係阿陳法官啦，佢就講就話已經冇得再輕，同埋咧原來呢個後豪咧之前有搶劫嘅前科嘅。澳門人嚟㗎阿豪。澳門人嚟嘅冇錯。咁變咗咧，佢話維持5年咧係最恰當，已經係冇得再低㗎啦。咁啊，係啊，5年仲要話哇咁樣，仲要打人打到人豬頭咁樣，打到個2個大馬仔係嘛？啲錢仲要唔見咗一半係嘛？咁仲話多啊？咁好啦，咁仲有冇啲怪嘢？好似有啲靈異事件添係嘛？靈異事件一陣先講啦，但係我講埋有單更加神奇嘅嘢就係隔咗若干年啦，我諗應該去到14年嘅時間啦，有個朋友揾我啦，佢就問起姓何嘅警員啲嘢。咁其實我對佢好依稀，因為由頭到尾我喺法庭就見到嗰4個啫嘛。就算你話喺整個案喺報章裏邊交代姓何嘅警員嘅資料，其實真係好少。咁佢問起我，因為一啲假釋嘅嘢。咁我話假釋，你要服咗刑先可以假釋㗎嘛。咁佢申請假釋喎。姓何嗰申請假釋。咁我話佢服咗刑咩？因為佢消失咗㗎嘛，就原來喺判咗刑之後，可能佢睇咗個判刑。跟住咧，佢應該同律師商量過，咁佢翻咗嚟澳門自首，應該係07年嘅8月30號度啦。佢翻嚟澳門自首，咁佢想上訴，咁喺上訴期間咁啊，俾治安警繼續捉翻佢啦，即刻拎佢羈押。咁但係我想講就係佢個假釋係成功咗嘅，佢判咗7年9個月啊嘛。咁佢應該錯少咗幾個月就放翻佢出嚟。俾佢提早重返社會。哇！咁呢個都幾神奇喎，即係佢咧就坐匿埋喺異國先，睇下你判出嚟咩先。7年零9個月啫，小事啦，翻嚟拗下數咁就翻嚟就拗唔到啦。咁佢照坐，啱啱佢申請假釋，佢都成功。因為都其實好輕啊嘛。咁佢錯少咗幾個月啫。聽到判15年就唔出現㗎啦。可能。咁啊，早話靈異事件啦，你有個靈異事件喎。係啊，其實咧呢單案咧，我有一次有機會同一啲警隊嘅前輩傾偈啦，佢又講咗個翻版美利道停車場大廈嘅靈異事件俾我聽喎，就發生於喺關閘隔離特警總部嘅地下停車場。話說咧，咁有警員咧夜晚翻工啦，咁要去停車場度攞車出去揸，係咪？咁頭先我講過自殺警員嗰架車咧就係冇銷毀嘅，咁整翻。繼續投入服務啦。咁有人就見到咧，有2個因為賭債自殺嘅警察咧，就坐咗喺嗰架 Jeep 裏邊。其中一個就阿黃。如果睇翻個表，2個自殺嘅特警咧，一個就99年，一個就06年阿黃啦。有幾多個唔知坐喺裏邊啦？咁但係至少見到佢哋話有2個自殺嘅警員咧，就坐咗喺架 Jeep 裏邊。哇！仲有人用嗰個 Jeep 嘅喎，跟住一定要用啦。佢唔係 total loss 啊嘛，佢整翻塊玻璃咪拎佢清潔，咁咪可以繼續投入服務咯。另外有一單咧就係點樣咧？就係有一個
警員咧，佢就病死咗嘅。但係佢因病而去世啦。但係佢太熱愛呢份工啦，咁佢都唔知自己離咗世，即係好似我哋睇人鬼情未了，個元神彈咗出嚟都唔知自己原來走咗嘅。咁佢繼續翻工，咁話說有好多特警隊嘅同事就見到佢翻工。佢唔係喺個 jeep 度出現啊？呢個呢個應該唔係個接頭先，都見到佢翻工啦。咁好多人都見到佢。咁有見及此咧，啲上級咧為咗令大家安心咧，最尾就做咗場法事。哦，即係太多呢啲啦，又見到嗰兩個人坐 jeep 啦，然後跟住又見到一個翻嚟翻工啦，咁就做咗個法事啦。咁法事咁啊，令到大家安心啲啦，就咁樣啦。咁啊，今日呢個奪命案中案就都差唔多啦嚇。好多謝晒你 Alex Sir 啊。咁啊，如果大家喜歡呢個頻道咧，記得做咩啊？Like、subscribe、share 係咪？係。好多謝晒。撳下個鐘仔。我哋下次節目再見。好。